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呢一本古仔書。咁我哋首先拆開咗呢本書先。咁呢一本書咧係有關咧呢啲圖形、三角形、圓形同埋四方形嘅大冒險。話說有一日嘅夜晚啦，咁四方形、三角形同埋圓形咧喺天空嗰度跌咗落嚟喎。咁跌咗落嚟之後咧，佢哋好想翻去天空上邊啊！咁所以佢哋就展開咗佢哋嘅大冒險啊！咁佢哋咧而家嚟到咧一個有好多路軌嘅地方喎。咁我哋咧睇下佢哋點樣先至可以咧過到呢一關先。請移動路軌，幫助各圖形找出相同形狀的通道。哦，原來咧佢哋咧要去翻對面同佢哋相同形狀嘅通道咧，就可以過咗呢一關噶啦。咁我哋望下而家圓形能唔能夠喺呢個通道上邊去到先？佢沿住呢個路軌行，哎呀，唔啱啊，係三角形嚟噶。咁三角形可唔可以過到呢？都唔得喎。正方形咧？呢個係圓形都唔能夠過到去喎。咁我哋咧嘗試移動而家呢度上面嘅路軌先，試下移動呢一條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正方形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佢已經揾到自己嘅通道啦。三角形可唔可以呢？哇，三角形都可以揾到自己嘅通道，做圓形啦。最後，哇，圓形都可以順利揾到自己嘅通道啦。咁佢哋就可以去到下一關啦。佢哋而家去到第二關，離天空又近咗一步啦。咦？今次呢一關可以點樣去過呢？我哋睇下有冇提示先。提示就寫跟隨住相同形狀嘅腳步走到另一端，有些腳步需要紫光燈幫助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下點樣過到去先。四方形佢可以揾到自己相同形狀，成功地通過咗第二關啦。到圓形，佢都揾到自己相同形狀，然之後咧都過到第二關啦。而家剩翻三角形，三角形揾唔到路啊，點算好咧？頭先提示卡有講過，只要揾紫光燈幫手就可以揾到路噶啦。我哋而家一齊揾紫光燈幫手先。哇！紫光燈出現嘅時候，真係有三角形嘅圖形出現咗啊！而家三角形順利地揾到自己嘅步伐，通過咗第二關啊！哇！我哋去到第三關，咦？係火箭喎！但係點解呢個火箭好似爭咁啲嘢呢？哇！原來呢啲圖形呢，四方形、三角形同埋圓形呢，喺火箭上面跌落嚟㗎。咁究竟佢哋點樣先至可以翻上天空上邊呢？我哋一齊睇下提示卡先。幫助圖形找到合適嘅位置，然之後準備升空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睇下點樣可以幫佢揾到適合嘅位置，準備升空啦。哇！三角形其實原來呢就係火箭嘅頭。好，四方形就係火箭嘅身喎，而圓形呢就係火箭嘅門口。哇！火箭而家完整啦，佢可以準備升空啦。火箭而家準備就緒，3、2、1，升空啦！哇！佢哋嘅任務完成，而家已經順利翻上天空嗰度啦。